Thunder Bay Museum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睇一睇 Thunder Bay Museum 啊。咁睇一睇 Thunder Bay Museum 之前咧，我咧就有一個好奇怪嘅感覺。我覺得呢度咧係特別多原住民嘅，而且咧係周街咧都會出現原住民。嗱，包括咧，我哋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位呢度後邊咧，我唔夠膽行埋去啦。全部咧後邊一切咧都係帳篷嚟嘅。咁呢度咧係真係住咗好多紅種人，但係佢哋嘅生活咧都非常之差嘅。咁我唔知點解，但係咧據我所知咧喺Thunder Bay呢度咧係出現過對原住民嘅一種扼殺。嗱，話都冇咁快咧，我哋嚟到呢棟咁嘅建築叫做 Thunder Bay Museum。古色古香 ，OK 噶。睇下先。哇！呢啲係當時啲手銬啊、警棍啊、錘仔啊。其實當時呢個應該係個警察局嚟喎。好古代嘅時候咧，已經有人喺呢度，哇！磨尖啲石頭，準備起義噶啦。咁跟住尾咧，後來咧經過多次起義都不成功之後咧，佢哋咧就研究咗咧攞啲石咧去開始鑄造啲鐵啊嗱，呢啲係啲鐵礦石嚟嘅。咁佢發覺啲鐵礦石咧燒下佢揼下佢咧會變成咁，所以後尾咧就形成咗初期嘅鐵啦。咁啊奠定咗呢個起義勝利嘅基礎。咁我哋睇到咧，去到呢個1803年嘅時候咧，呢度咧已經開始咧形成一個碼頭咁嘅景象啊！即係有人喺度聚集啦。咁大家睇下嗰陣時啲人咧，哇！嗰啲係啲酒杯嚟嘅，好細個。呢個係咩咧？氣筒啊，還有呢啲釘。咁樣咧，佢曾經咧都打撈過一個沉船啦，1910幾年嘅時候。咁呢一套咧就當年咧打撈沉船嘅設備啦。1910幾年有呢啲設備好誇張。你諗下嗱，咁樣係咪攞啲鉛咁戴個頭盔咁大水壓，咁攞呢條咁嘅死人嘢，泵啲氣上去俾呢個人，咁樣佢就落去下邊揾嗰條沉船。人類咧經歷過好多，其實呢個火燭車咧唔使講啦，好舊時嘅火燭車，咁呢度抌啲水喺度去擠佢啦，咁啊得兩個水桶仔，唔知點樣好夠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早期嘅咧鐵路車，咁啊呢度咁樣括住咧兩邊咧就喺鐵路度行，咁唔使講咧，呢個人咧都要不斷咁樣去踩住呢個嘢，然之後咁樣去喐呢嚿嘢，咁樣咧呢個咁嘅鐵路車咧就向前行。咁現在睇嚟又好易理解嘅係嘛？但係嗰陣時喺條鐵路度用呢啲嘢係一件不可思議嘅事嚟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醫生嘅一啲嘢。嗰陣時咧啲針咧同埋啲工具咧已經好接近現在㗎啦。呢啲應該都係19世紀嘅時候嘅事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好早期嘅，哇，血壓計啊！睇嚟人類去到一個瓶頸入邊。嗱，嗰個咧係個口罩，屌你嗰個口罩現在都差唔多啫，天平。係咪？嗱，呢張咁嘅牙醫凳冇乜唔同咯，我覺得。特別呢啲咁嘅鉗啊、針筒啊，呢啲真係好多人咧對呢樣嘢咧都好感興趣嘅，係咪？呢個咧就係好耐之前嘅單車，即係其實咧我係可以揸住呢個把手咧喺上面坐喺度，兩隻腳咧踩住呢個嘢咁行嘅。咁啊，不過現在睇嚟有啲誇張嘅。打字機，哇！以前啲人生活都好精緻嘅，嗱喺度辦公啦、打字啦、報畫啦，係嘛，記錄啲嘢啦。其實佢呢個嗱還有戳啊，還有油，還有啲印啊，有啲戳喺度，咁做得好精緻嘅。其實呢啲生活咧，現在好多人咧喺快餐文化嘅影響下咧，呢啲咁嘅生活精緻嘅狀態已經係好缺失噶咯。嗱，嗰個係個暖爐嚟嘅，咁一日好充實啦，OK 啊。呢啲咧就係以前嘅郵箱，呢個咧係郵局嚟嘅。
咁呢個郵局度咧，我第一次咧知道咧，以前啲郵箱係咁樣嘅。咁啊呢度咧入邊有個人啦，佢喺度可以望到你喎。咁跟住咪啲郵箱喺度插滿啲郵件啊咁。然之後咧，你要喺度咧，可能有啲重要嘅咧，你要擰密碼先開到，攞條鎖匙啊或者對應啊之類。咁呢度肯定放咗好多以前啲食品啦。咁我唔知有啲乜嘢我係冇用過嘅咧。其實基本上我都係冇用過，我唔係好識，但係好奇怪嘅咧，呢個叫咩啊？哇！烏龍金鋪喎，問你死冇？即係好多嘢咧，你睇翻轉頭咧，覺得我哋現在其實真係進步慢咗好多啊！以前呢啲咧，其實當時咧好普通嘅嘢，但係咧現在咧，其實我哋都還喺度接觸緊，冇乜點變化啦。哇！呢個樽〜可口可樂喎，今日咧我哋就睇一睇啦。每一個人咧，壞人咧，佢都需要受到嚴懲。特別嗰啲唔讀書嘅小朋友咧，同埋唔聽爸爸媽媽話嗰啲小朋友咧，都會俾人捉去呢個監倉度坐喺度自我反省。點解咧？你睇下嗱，坐喺嗰個凳仔度，然之後攞個鎖匙鎖住佢。呢個咧就電話交換台啦，咁可能以前呢啲人打電話咧，佢個接線生咧要不斷咁樣接唔同嘅線，你先打得到電話俾對方。時髦嘅女性咧，永遠係走喺科技嘅尖端嘅。咁睇下當時咧，我哋呢啲靚女們咧，點樣將佢啲頭髮整到一曲一曲嘅？其實咧係靠個鐵夾咧，然之後攞啲嘢電膠 Q 佢，電攣佢啊！咁呢啲就係電髮嘅雛形啦。美女咧，永遠都唔缺乏人哋嘅注意嘅。你睇下，點解啲裁縫咧會咁受歡迎咧？因為咧好多美女咧都係一定需要裁縫為佢點綴佢嘅身段。咁你可以睇到咧，佢哋咧對文化嘅追求咧係同我哋有所唔同嘅。咁例如呢啲咧係好多一啲花紋嘅點綴嘅嘢，咁我哋可以睇到，特別咧佢哋中意攞啲木嘅公仔嚟雕刻嘅。呢個咧就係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，一個指揮官咧個辦公室嘅一個現場佈置啊。咁呢啲咧就德國佬嘅頭盔咧，一戰嘅時候德國佬嘅頭盔。咁嗰陣時啲刀其實一般啦，講真，不過做工幾精細嘅。呢啲啊，經常見㗎啦。So far so good 啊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